時間返去月頭仲係炎夏嘅時候。有啲人呢係特登着啲和服過嚟影相。鯉魚係嘛？玩魚係鯉魚啊！鯉魚，玩魚係食嘅，鯉魚係觀賞喎。望住人哋又想食咗佢。教大家分下鯇魚同鯉魚嘅分別啦。鯇魚個頭就細同埋尖嘅，鯉魚咧個口咧就好闊同埋有2條鬍鬚嘅。望過嚟 say 個 hi。有冇餵嚟餵去同一隻㗎？唔係㗎，追㗎。有啲成日拱開人食嚟食去啦，嗰幾條。好唔好玩啊？餵咗幾多粒啊？幾粒㗎？慳住餵啊！可能有3粒。哦。咁紅色嘅粒，好似錄緊嘅喎，唔使理㗎啦，你就咁 hold 住個機。OK。嗰個紅色嗰個，佢做咩啊？我俾嗰陣時佢走咗去，俾唔到佢。爭輸啊！成日都如果成串抌咗落去啊，哇！唔知會點咧？試下。費事啦，我想睇喎。慢慢玩好過。你咁豪，成串抌啊！一陣間買雪糕俾你食，我見到有雪糕，玩得好開心。我懷疑咧，橙色嗰啲係慢㗎。因為無論抌幾多次咧，橙色嗰啲都食唔到㗎，所以點解咧養唔到橙色啊？全部都係啡色，好恐怖嗰啲嘴，吸盤，好多個吸盤。玩完啦，冇啦，你而家先嚟。我哋冇。呢個拍片喎。拍片？嗯。
乜啲配菜都好食。哇！好想再嚟食喎。好唔好食先啦？食下呢啲配菜都好食。韓國嘢嗰啲，韓國嗰啲味我覺得都 OK 嘅，即係好難食嘅，因為都係甜同埋辣，唔係好刁鑽。好味喎！我咪話配菜都好食。最中意食呢啲前菜。幾正喎，有人參雞，下次食人參雞呢啲補一補。係麵筋嚟嘅。嗰啲豬媽葉呢啲好好食。幾好細啲。個湯飯嚟嘅咩？有飛飛碟落去。啊！